所以大家要練功㗎，有佢一個人嘅福分啊，同埋智慧咧可以收到嘅。但你收之餘咧，咁你要清除啲障礙。點解咪要教啲人咧有感恩？你冇感恩基礎咧，你發唔到達嘅。咁你嘅感恩咧，你唔知點做啊嘛？點樣感恩啊？口噏噏，點樣揾啲和尚道士神棍？點樣燒啲金銀元寶蠟燭啊？點樣亂尋燒一類嘢咁叫感恩祖先咧？啊！俾人揾笨柒都唔知啦，所以我先設計嗰個感恩文化公園咧，俾中國人用嘅。啊，將你過去世無論邊一代嘅祖先咧，都同佢哋清咗啲業力。你幫咗佢，一幫自己啊嘛，幫咗佢，咁你咪自己了咗件事咯，還晒啲債啦，係咪啊？佢鎖你唔到嘛，即係解咗嗰把鎖。我感恩文化就係咁嘅。